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XG1:144機動戰士高達 Double 劇場版先驅者的覺醒沙巴利亞，即係玉天使高達嘅最終決戰型。咁呢一個沙巴利亞玉天使高達咧，佢就係以劇場版嘅普通沙巴利亞高達再追加兩塊肩部嘅浮游盾而誕生嘅 PP 商品啦。咁佢呢個係最終戰形態嚟嘅，咁基本上同原本嘅 XG 係冇乜太大分別，最大分別就係喺佢膊頭兩邊追加咗4塊嘅浮游盾嘅，咁同埋一個獨立去固定佢嘅支架咁樣嘅。咁佢可動咧同普通 XG 係冇分別嘅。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一下呢個沙巴利亞玉天使最終決戰劇場版嘅可動同埋佢嘅 GM 浮游盾嘅可換性啊。OK， 咁首先啦，咁沙巴利亞高達咧，其實都係受益於 Double O 第二季 Double Gundam嘅 design 啦，咁佢嘅可動係非常之高嘅。咁頭咧基本上嘅可動旋轉咧都係做到噶啦。咁跟住咧最大特色就係頭部咧係會有追擊鏡嘅，咁你打開掀開咧就可以露出嚟噶啦。咁其實佢膊頭兩側咧都可以打開，有再顯露更多嘅追擊鏡嘅。咁兩邊都有啦，咁樣你只要拉上嚟就可以噶啦。咁跟住咧就咁啊手嘅方面啦，佢可動咧都係非常之高嘅，都係用咗 Double O 嘅設計啦。咁肩胛咧都有微微可動啦。咁手臂位咧亦都可以做到呢個程度嘅。然後咧佢手嘅前臂咧仲有少少二重關節可動嘅，咁令到你擺槍嘅時候咧就更加之自然啊佢嘅 pose。咁旋臂啦冇問題啦。咁手腕旋臂咧都非常流暢啦。好，跟住到身體啦。咁身體咧就佢心口咧就可以打開嘅，咁啊發射導彈啦，然後基本可動啦，旋腰冇問題，腰有二重關節可以輕微做到扭動動作啦。好，咁啊到裙甲啦，咁後裙甲咧就係不可動嘅，咁呢個亦都係佢嘅推進器位置啦，咁你可以拆開。而呢度咧就係佢最重要嘅浮游盾嘅支架啦，咁有少少關節可動嘅。而呢一度咧都有個固定鎖啦，咁你可以固定翻相應嘅凹位，咁就唔會因為你扭動得太多而太鬆啦。咁跟住就前裙甲啦，前裙甲咧都係可以獨立可動嘅，咁但係咧佢就打唔開導彈倉嘅。咁側裙甲咧都係可以有一定嘅可動範圍啦。腿部啦，腿部咧都係啦 Double O 嘅一貫設計啦，可以做到非常之誇張嘅扭動動作啦，旋腿啦，踢腿啦。好，跟住咧膝頭哥呢度咧亦都有個導彈倉，你係可以打開嘅。跟住就將佢整翻埋就 OK 嘅啦，兩邊都一樣嘅。好，跟住咧就到小腿啦。咁小腿咧就可動就冇太大分別嘅。咁最主要係呢個小腿呢個格可以掀起啦。然後腳掌部分啦，咁腳掌咧就冇二重關節嘅，但係個接地性都亦都非常之高嘅。咁所以你可以好牢固咁擺出唔同嘅動作啦。好，咁啊最主要冇咗個方別啦。咁啊佢背部咧最主要咧就多咗呢兩個支架，可以去固定翻追加嘅浮游盾。咁佢浮游盾咧就喺度啦。咁咧本身就有10塊嘅，而家再追加多4塊嘅。咁而每一塊咧追加出嚟嘅咧都有獨立嘅浮游朱茵步槍嘅。咁但係留意翻咧，咁你追加朱茵步槍咧係冇槍柄嘅，咁啊真係只可以當作浮游炮咁用啦。咁而你本身嘅步槍咧都可以放翻落去原本嗰10塊嘅朱茵盾嘅，咁就 OK 噶啦。咁留意翻啦，呢兩塊咧係得原本嘅炮先至有嘅，咁你追加嘅係冇嘅，就咁樣一塊過嘅啫。咁你亦都係攝翻落去就 OK 噶啦。咁跟住咧，佢啲浮游盾咧其實都可以拆開嘅，咁但係咧就唔係獨立拆開嘅。咁如果你原本嘅 XG 裏邊咧都係一樣啦，佢分為咗咧兩塊同一塊嘅。咁但係拆開咧都有啲危險嘅。佢呢個裝咧係我覺得佢 design 有少少唔係咁好嘅，咁好容易會咬斷嘅。咁你拆開啦，原本就可以2+2+1啦。咁咬嘅時候咧，我建議大家咧就係咁樣
向上拗咧會好少少嘅。好，咁扭完出嚟咧，基本上你就係有兩個一塊啦，然後咧就有1、2、3、4、5、6，有6個兩塊嘅，咁其中有2塊就有 GN 步槍啦。咁你就可以按自己嘅喜好啦，去排序翻唔同嘅位置啦。咁當然啦，我建議大家可以買一個支架咁啊，去突顯佢嘅浮游盾啦。好，咁有興趣先咧就可以買嚟玩下啦。